200萬送埋俾你嘅金絲楠木嘅衣櫃啊，送埋俾你噶啦。呢一個光景4萬零蚊，你覺得值唔值？就喺海珠區濱江中呢個位置啫。入籍面積咧144方，你睇下呢一啲咁豪華嘅裝修，歐式風格啊！就呢個電視背景牆，呢啲咁嘅羅馬柱，呢啲咁嘅石雕，我同你講，放100年啊，都唔會顯得舊啊！幾大氣啊！呢間屋，仲要係朗晴居二期。咁呢棟樓嘅話咧，全部都係板式樓嚟嘅。呢個單位咧，原先係一個4房嘅結構，業主講咗噶啦。呢一幅畫係佢當時候一粒一粒石頭拼出嚟嘅，你俾人睇啲細節，一粒一粒石頭拼出嚟，200萬送埋俾你嘅。嗱，廚房嘅位置喺度噶啦，佢將個生活陽台嘅話咧，做咗少少改動，做咗個衛生間。咁呢樣嘢嘅話唔影響嘅，後期嘅話你可以將佢變翻生活陽台得噶啦。咁啊，原先嚟講咧係4房嘅結構嚟嘅，佢依家咧就將佢做成一個大兩房。嗱，其實呢度嘅話係2間房，你可以感受到啦。中間呢條柱嘅話咧，分隔開一埲牆就 OK 啦。咁而且嚟講咧，呢啲金絲楠木嘅衣櫃啊，幾球嘢㗎，送埋俾你㗎啦。同你講唔係呃你㗎啦，一線光景，全部落地玻璃窗，每日瞓醒覺你都可以望到呢啲光景。Very good， 相當之舒服嘅，而且同你講，你買呢間屋咧就係宮廷般咁樣一個享受，皇帝咁樣嘅廁所，望住呢個位置，哇，好似每日都喺水療嘅生活咁樣嘅。嗱，呢間大房位置，其實本身呢扇窗嘅話，呢個位置係個主套嚟嘅，佢將佢拆咗，亦都係仿再出一個陽台噶啦。成間屋嚟講咧，3陽台嘅。咁目前呢間屋嘅話咧，係成個小區破天荒咁平噶，單價4字頭嘅啫，仲要係入到呢個省級嘅海實小書包。如果你係想住大屋嘅情況下咧，呢間屋啱晒噶啦。有興趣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